啊，啲餸我哋寫好啦，嗌咗咁多先啦。哦，咁你自己搞掂啦吓，全部我自己煮啊，唔得閒招呼你哋啊。你自己煮啊？咁啊實新鮮啦，現湯現煮，包冇預製啊。咁又唔係喎？咩啊？你點啲燒雞啊？我肯定要提早湯好啊，醃好味啊，淋皮風乾呢啲要搞幾個鐘，提前搞，你一嚟到我先燒俾你食噶嘛。現湯現煮啊，邊度嚟一次啊？等得嚟蚊都瞓啦，係咪先？哦，咁呢啲係肯定啦，起碼其他冇啊嘛。豬肚雞都係㗎，仲有豬肚我會提前煲好嘅，係可以話你哋嚟到落單，我再用高壓煲咁樣壓10幾分鐘，一樣有得食。但係我始終堅持啊，豬肚就要文火咁樣煲1個鐘，慢慢煲出嚟先好食嘅。所以熟客都知道啊，如果要食豬肚雞咧，就要提前同我講啊。但係你哋唔熟啊，冇計啦，係咪先？呢啲係逼不得已噶嘛，可以接受嘅。咁其他冇啦。仲有，啲手工豆腐啊，梗係要提前做好啦，全部都係我哋凌晨咁樣，你自己磨豆自己整嘅，自己整出嚟你啊豆味好香噶，又香又濃啊！同你講啊，整出嚟好食過豬肉啊，不知幾滋味啊！咁豆腐呢啲肯定係咁嘅，咁起碼青菜就肯定新鮮啦，都有預製嘅，青菜都有預製。咁你點解梅菜炒菜心啊嘛？你菜心係新鮮嘅，但係啲梅菜啊，全部都我自己整嘅，時間夠長先惹味，咁樣先調得出菜心嘅甜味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啲程度唔算預製菜啦。喂，咁聽你咁講，你成間店冇嘢超過1個月噶喎？唔係喎，都有喎。咩啊？紙巾啊嘛，個個都話自己帶紙巾嘅，我哋啲紙巾都冇人買嘅。哎呀，早知唔入貨啊！你哋要唔要啊？唔使，我哋自己帶個紙巾啊，咁咪咯。